大家估估呢箱嘢係咩嚟㗎？等間我哋開箱睇下咩咁緊要。2 hours later， 好似一架舊款嘅寶馬，我哋點樣將佢改成 M5嘅新款嘅寶馬咧？依家成套翻嚟啦，依家嘢咧就唔使點樣開窿啊，或者係點樣改啊？呢啲咧就係專車專用，無損安裝，一級上去就 OK 嘅啦。任何一個位置，任何一個位都係原裝位，唔使改任何配件。如果你架車覺得舊款咗，想改頭包圍咧，我哋呢度野馬汽車旗艦店應有盡有。只要你喜歡你想要嘅車款式同埋車型，你喺評論區留低你個車型俾我九爺。